Hello，我係 Kent 嘅全職多倫多地產經紀啊。今日咧，我哋喺 East Gwillimbury 睇呢一間令到我都大開眼界嘅108大 lot、213尺 deep lot、6000尺全新 custom design， 後邊有個游泳池、23尺樓底，泊到3架大嘅豪華車，有架 Cybertruck 3車房嘅豪華獨立屋。呢一個 lot， 呢一個豪宅區，簡直大開眼界。我哋今個禮拜一齊加港區。由2樓嚟到1樓咧，一定有一個 floating stairs 配襯呢個23尺樓底嘅玄關，非常大氣啦。咁梗係要配襯埋呢個10尺樓底實木門前門嚟到嘅，轉咗 kitchen 嘅點綴啦。呢一個 kitchen 7個雲石台面製造咗呢個氣派啊！我諗見咗咁多個豪宅咧，你都好難有一個 floor to ceiling window 望住你後院嘅 swimming pool。20個朋友、30個朋友可以喺呢一度傾偈暢談。佢配襯嘅都係一個金屬金色五金雙星盤。另外一邊 I 字形嘅 kitchen 工作台面繼續都係有雲石去鋪排啦。佢有一個 pop filler faucet 喺呢一度，6頭嘅 Wolf burner。下邊嘅 kitchen cabinets 都係用翻金色嘅手柄同埋白色嘅 kitchen cabinets 為主去做一個配襯。Magic cabinets 好多，收納空間都好多。然後咧，佢仲有一個 pot storage 喺呢一度 ，double door Bosch 嘅 freezer 位置 ，Bosch 嘅 oven 雙頭 oven， 仲有呢個11尺 floor to ceiling 嘅大窗，望翻住你狗狗喺度玩耍。What a beautiful kitchen， 好大氣，係 kitchen island 嚟嘅，佢唔會嘥任何嘅位，因為佢呢一度繼續有 storage 嘅位置，可以擺紅酒 whisky，very very nice。呢個客廳大到可以擺個水族館，養你嘅龍套豬。別墅裡面唱 K， 水池裡面飲龍魚。23尺嘅樓底，6個大窗，俾到陽光咁喺呢個 living room 咧，簡直係好大嘅排場。嗱，呢個唔係窗嚟喎，呢個係 sliding door，20尺嘅 sliding door， 你開咗之後就可以出去你213嘅 lot interlock 咗嘅位置嘅 backyard。入到嚟呢一邊咧，人哋睇天氣咧，你用個 app scroll 噶嘛？呢度睇天氣，大窗望出去就知啦。長嘅 hallway， 我哋一齊入去呢個 double door master bedroom。一入嚟先講 en suite，500尺嘅 en suite bathroom 係點樣嘅咧？哇 ！color tone 都係用一個雪白嘅 color tone 啦。呢一個 standing shower， 仲有一個 massage body shower、full body shower 嘅 system 喺呢一度啦。咁佢嘅 niche 咧係由呢一個位置通到過去你嘅廁所喺呢一度。呢個廁所咧係 sensor 嘅，你用個腳踢一踢，踢翻落嚟 ，nice。貴妃缸或者我哋叫情侶缸，名廁嚟嘅。大窗 picture frame window 望翻我哋嘅主街，呢一個 twin size sink， 連貫咩咧？呢個 twin size sink 人哋有幅牆，我哋呢個 twin size sink 通往嘅就係佢嘅 closet space 同埋佢嘅化妝間。呢個 closet space I can tell you just ginormous， 擺到實在太多嘢啦。你可以擺衫、手袋、晚裝、戰衣，仲有嘅呢個坐喺度嘅化妝間。Let's go this way。Master bedroom 嘅窗，哇！都好少見到一個 master bedroom 可以有一個窗係無縫，由最左邊去到最右邊，望住呢個景色，冇任何遮擋，因為你個 lot 係213，
都係你嘅泳池，同繼續係你嘅 backyard。你隔離嘅鄰居所有都係擺好多錢去做呢個 landscape，咁你就知道呢一度活得幾舒服。喺呢個 East Gwillimbury 嚟嘅，附近嘅咧都係最新嘅 detached。嚟到2樓咧，我哋有4間房。睇完 master bedroom， 我哋一齊去2房、3房、4房。每間房自己咧都有自己嘅 en suite， 因為嚟到2樓嘅時候，我哋繼續有12尺樓底，實在太大啦，所以我哋有另外一個 furnace 喺呢個2樓嘅。咁所有嘅出氣位咧，唔係喺地板，反而係天花板。女房繼續係 double door 入到嚟，12尺樓體 pot light。Look how gigantic the spaces。2個大窗，好多嘅書本空間，因為點？女梗要望住啲書 ，OK？ 去玩，去瞓。女房嘅點綴 ，OK？ 同 master bedroom 一樣 ，seamlessly 冇門咧就入到嚟呢一個 en suite。Twin sink 女房梗係配襯翻女嘅最中意嘅粉紅色。佢呢一個廁所 standing shower 亦都係我好中意嘅。繼續有呢一個 full shower system， 牆身中間有一個 furnace 位，繼續係 touch sensor 廁所 closet space。點解出邊冇 closet space 啊？呢度已經係啦。That's why 女房 beautiful。入到嚟下房啦，呢一度比其他人嘅 master bedroom 更加大。人哋一個 closet， 呢一度 custom，it's right here。哇！仲要到頂添，收納空間實在太多啦。呢一個只係下房咋。嚟到呢一個位置，有佢兩邊嘅窗，俾到兩面嘅陽光咁入到嚟。一定要講嘅就係佢下房嘅 en suite， 佢嘅陶瓷都幾咁多點睛位。繼續係用翻石出台面嘅 twin sink， 兩面嘅名廁。入到嚟呢一個 standing shower 點綴位，大多數豪宅咧1樓都有個 wet bar area， 呢一個梗係唔輸蝕啦。佢呢一個 wet bar 亦都好有排場啦。繼續係雲石嘅台面 backslash 上邊，你睇到啦，呢啲位咧係俾你擺 wine glass、wine whisky。咁佢另外一邊咧繼續可以擺一啲乾糧或者可能你第日做一啲收納空間都可以擺喺呢一個位。咁我好中意咧，其實佢有滲透燈嘅，就算 cabinet 中間呢一度咧都有啲滲透燈打落去，所以好有排場。咁咧，我哋嚟到1樓嘅 garage 同埋 garage jacket closet 喺呢一度。佢呢個 jacket closet 又係到頂嘅，收納空間非常多。嚟到呢個後邊咧就係佢嘅 laundry area 啦。呢個 laundry area 2個 washer 2個 dryer。連個 basement 都可以咁光猛，嚟到2000尺嘅 basement 咧，真係做乜都得。呢度有 rough-in， 做個吧台 wet 吧台擺喺呢一度。你想做麻雀台、桌球台，可以做喺呢一個位置。做翻個 home theatre， 一個100尺嘅大 project 個 movie 喺呢一度又得。如果你想做翻個桑拿房，焗完桑拿出去呢一度咧，就係我哋嗰個大嘅游泳池同狗狗玩耍。實在太多想像空間喺呢個 basement 度啦。有一間房，一個 full bathroom， 後邊 cold room， 咁我哋一齊上翻去。Mission Impossible， 因為呢個落真係好大。嚟到呢個213 lot 嘅後院咧，係大到我覺得有啲似婚禮嗰啲嘅 event space。你喺呢度出邊望翻入去，你都睇到幾大嘅 picture frame window， 真正嘅 floor to ceiling。呢個 sliding door 9尺10尺 interlock 咗50%，然後 second level of 佢 backyard 咧 custom swimming pool 喺呢一度，仲有佢嘅 concrete staircase 落翻去嘅 sub basement。呢一間豪宅我哋啱啱睇完6000尺 above grade。2000尺 basement total of 8,000 square footage。我係 Ken Sun On 全職嘅當地產經紀啊！如果你有買賣同埋租 any price point，I'll love to be your guide。你喺下邊可以 contact 阿 Ken Sun On 嘅 information。我哋下個禮拜繼續加港區。